嗱，我呢個蛋又到我隻腳啦，因為我隻腳咧半夜三更成日抽筋嘅，咁咧我就自從做咗呢個咧，我連今日咧我去平時我做按摩嗰個師傅話我今日做姜洗頭啊嘛，哇！你成個幾月冇嚟咯喎，咁其實咧我去都係因為我對腳抽筋，我要去做 body 啊咁樣賺，嗱我就會咁做嘅啦，因為首先第一下就整咗5分鐘啦，嗱啲燈5分鐘啦，等下啦，咁我就喺呢度吹落去，咁啊推到呢度有 gel 㗎，我畫畫機啊推埋呢個腳花窿。就最緊要咧，要喐下呢個位置，因為呢個位置係淋巴位嚟嘅，即係等佢啲淋巴位咧通咗去，咁咧就對腳咧，我諗係啩，冇咁容易抽筋咯。我直頭呢依家咧，即係冇抽筋咗好耐，起碼有10幾日啦。我嗰時咧，我就開頭做嗰時咧，都有間中抽一次，跟住就少少唔痛嗰啲抽啦，冇以前嗰種痛抽啦。但係依家等住個幾禮拜咧，就算瞓翻冇床啊，過澳門瞓啊都冇抽筋啊。哇！平時我翻上去中山瞓張床咧，哇抽到我不得了嘅，抽到咧係另外嗰張床有問題，就換嗰張咩床褥啊？好出名嗰個阿豪記唔記得咗？咁啊打爛床褥嘅仲要換張，咁啊嗰次都抽，但係依家咧真係好多謝呢嚿蛋啊！依家真係唔抽。咁嗱，我教你哋咁樣做法咧，由呢個步驟落去先嚇，落去，咁啊5分鐘啦，咁咧就完咯喎啲淋巴。咁我嚟到呢度咧，再撳多5分鐘咧，我到邊度咧？我到呢度呢個小腿啦，嗱呢個小腿呢度啦，咁又唔夠 gel 咧，我落少少 gel 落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滴滴滴聲嘅嗱呢個就少少乜嘢？嗱咁啊搓下呢度，去。咁然後咧最重要咧，我就留翻嗱，依家黐唔到啊，正話咧跳啊，正話咧黐唔到咧，就分開跳嘅。你黐到先係順翻次序咁樣嘅。咁啦，但最重要咧，嗱你睇下我啲腳趾啊，我而家啲腳趾全部分開晒㗎。我以前咧啲腳趾係咁黐埋呢兩隻嘅，呢度抽住行好難行到好痛嘅。原來就喺呢度作怪啦，點作怪咧？就喺呢度位置啊嗱，呢度咁樣位置嘅咧，你搓上去咧，原來嗰度啲筋已經縮埋啊。咁我依家用到嘢咧，推一啲啊，佢咔下聲啊，但係搓咗度咔聲啊，依家冇啦，依家好順啦。咁連呢啲腳趾都順啦，咁我留翻呢啲位置咧，啲時間咧，我就會咁樣做法佢。嗱，我又落翻少少 gel 落呢個腳面啦，少少啦，咁啊做一輪先。依家因為鬆咗，唔同初初做嗰時啦啦聲同埋痛嘅，依家唔痛嘅，唔啦啦聲嘅。咁我就要做呢度咁樣搓下腳面咁搓下佢啦。嗱，因為佢唔黐到啲肉咧，佢啲燈就跳得唔順嘅。嗱，而家黐翻啦，佢就跳得好順啦。咁樣喐下佢啦。真係我覺得咧，因為點解我會錄咗俾你睇咧？幫到自己，幫到人。我哋班老友記好多時都係抽筋，尤其是瞓覺嗰時咧，一伸腳伸得唔勻循咧，佢就真係抽㗎啦。嗱，我嗰時咧啲腳趾咧就黐埋嘅，依家咧就唔黐埋，不如我啲腳唔可以咁樣屈㗎，一屈咧就即刻抽㗎啦。嗱，我而家可以咁樣自如嘅，可以咁樣打圈嘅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買咗呢嚿嘢，9月頭買嘅，估唔到依家有咁嘅效果。老公成日唔信㗎，成日仙丹咩咩剩咩咁。但係而家佢係真係有啲幫助嘅，佢話真係好鬆，起碼佢唔使貼嗰啲咩臭背脊嗰啲咩嚟㗎，嗰啲由日本啊，由度都買嘅去，因為咧你痛咧你唔買咧，又我即係支撐唔到啦，依家唔使啊，佢一個幾月未見佢黐過啊，嗱我就咁樣落咯咁啊嗱，依家仲有2粒係咪？仲有2粒，你做埋佢咯。但我依家5分鐘啫喎，都做到咁多，但平時我有時話俾你聽，我做推快啲啫，其實唔好咁快，慢慢推。嗱，其實你哋未鬆嘅時候咧，呢啲位置真係做多啲，係痛㗎。你要初做呢度咧，甩聲㗎，拮住㗎。嗱，依家我唔拮㗎，唔痛㗎。咁我不如做多啲小腿啦，因為靜脈曲張㗎嘛，我哋遺傳嘅。所以個小腿係好緊要嘅，如果唔係一嚿嚿嘅。一招。呢啲咧真係有咁嘅痛症咧，都係快得滯，我推翻慢啲。嗱，因為仲有點，佢就嚟冇咧，佢就冇晒㗎啦，冇晒燈㗎啦。咁你再撳多一下，即係多5分鐘。我中意佢呢樣嘢咧，唔使下體要多5分鐘啊，10分鐘，去到5分鐘就熄咗。再撳多下就10分鐘，咁做完10分鐘我乜都夠喉㗎啦。其實咧正常我1日做1次嘅，我上晝做嘅。咁啊行喺路上咧好鬆，行路好快，因為唔痛嘛，腳板底唔痛，腳面唔痛啊嘛，咁咪好鬆咯。咁但今次咧我翻嚟，既然咁好，我想即係幫下啲有需要呢啲抽筋嘅腳啊，對腳行路腳面又痛啊嗰啲人咯通常咧開頭就呢度大髀呢度抽先嘅，呢度抽嘅，跟住呢度嘅，因為腳面係好後期嘅，但係後期你再唔醫咧就好麻煩㗎啦，你就變咗腳面咧行路好痛㗎啦嗱冇晒啦，眼都冇晒啦，咁咪再撳多下咯，再撳多下又5分鐘，就用咗5分鐘嘛，而家斬下仲有5分鐘，咁嗱佢依家冇嘢俾佢黐啊，但佢咁樣斬下，但係黐翻咧就唔係㗎啦，就變咗一粒粒咁行㗎啦嗱，好似咧有一次咧，我就係打機啊，喺澳門打機，呢度冤到不得了啊！我係試下得唔得咧，翻嚟我咁樣搓下佢就，因為冇5分鐘啊，咁搓下10零下就做好舒服啦個膊頭已經，同埋有時一粒粒就一嚿嚿咋，咁你哋就會搓下佢就得。總之你酸痛啊，
啲筋好似揦埋啊，都可以做嘅嚇，係咁多啦。咁你哋參考下啦。